哇嚇！呢個咩嚟㗎？煲仔飯咯。啊！我哋家廚整嘅煲仔飯好食過專業餐廳㗎。嗱，大家睇下，今年我第一個開齋嘅煲仔飯啊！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睇下我點樣家廚打贏餐廳咯喎。咁啊，大家睇下，希望大家中意啦，同埋學識呢個煲仔飯啦。咁嗱，今日呢，我暫時就今年第一個煲仔飯，但係其實我上一年呢就整咗好多其他嘅煲仔飯嘅。咁啊，大家可以抄翻個舊片嚟睇啦。好，去片。好啦，大家晚上好啊！晚上凌晨好啊！而家幾點啊？凌晨1:55。玩咩啊？Leo 3更夜半玩煲仔飯啊，肚餓啊！揾嘢食啊！咁咧，琴晚咧，因為食得好飽，琴日應該係下晝下午茶食得好飽，所以琴晚咧就冇煮飯食。個個都唔願意食，咁啊諗住瞓覺啦，點不知好肚餓，所以咧今年嘅煲仔飯開齋啦。嗱，咁咧首先咧一個2至3人份量嘅煲仔，嗱呢個真係現實嚟㗎，因為點解咧喺屋企？喂，大佬，你唔係逐煲煲係嘛？不要開玩笑啦，是不是啊？咁咧嗱呢個咧就2粒米啊，咁啊睇下等間點處理咯喎。好啦，咁啊有乜嘢咧？本來打算做晚餐嘅魚腩啊，鯇魚腩，咁我就買咗1嚿鯇魚腩啊，咁我就準備咧就係都算叫新鮮啦咁啊買咗個鯇魚腩，諗住準備晚餐嘅，點不知冇人食飯啊，所以咧就唯有咁啦。跟住然之後嗱，呢度有個椰菜咁呢個椰菜做乜咧？咁啊我成日都講唔好彩食唔得噶嘛。咁啊呢個椰菜咧就唔係齋炒椰菜嘅，炒翻我食剩之前擺喺雪櫃嗰啲煙肉啊。好嗱，咁啊材料有乜嘢咧？薑啦、蒜啦、葱啦呢啲葱嗱。咁咧如果大家咧唔想擺落雪櫃或者唔記得擺落雪櫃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將佢切頭然之後將佢尾段咧盡量搣咗佢跟然之後咧就咁擺喺普通嘅室溫咧都可以擺到2日到嘅。OK 咁啊葱啦，跟然之後麵豉啦Leo 你玩咩玩麵豉玩過癮啊！嗱，今日呢個特別版嘅麵豉魚腩咧，本來就係順德魚腩啦，但係我話得佢順德特別版嘅話，我梗係有我嘅原因啦。OK，咁啊睇下我點樣處理呢個特別版嘅魚腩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特別好味嘅。好，吹完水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即刻去處理呢個處理呢個咩先？處理呢個係魚腩先嗱，咁咧魚腩買翻嚟新鮮嘅呢個新鮮嘅魚腩啦。記唔記得點樣處理呢個魚腩啊？大家識唔識得答我知唔知道點樣處理呢個魚腩？嗱，呢個魚腩你大家想咧食到嗰個鮮甜味，河鮮特有嘅鮮甜味，但係一啲聲都冇嘅咧，點做啊？記唔記得咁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就係落鹽啦。咁落多少少都唔怕嘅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落呢個攞錯嘢添，胡椒碎啦。跟住然之後咧落米酒啦，嗱我就中意落呢個用呢個廣東米酒跟住然之後咧省勻佢咁咧省勻佢之後咧就呢個魚腥咧就唔見晒噶啦。嗱，咁咧省嘅時候咧，大家睇下呢啲有黑色嗰啲咁啊盡量咧嗰啲黏膜咧嗰啲膜咧就
拎走晒佢啦。嗱，尤其是咧呢啲位咧容易腥呢啲位咧就捽下佢，因為呢個咧就係嗰個潤啊嗰個位置嚟嘅，同埋魚心個位置呢啲咧出血嘅位咧就特別腥㗎嚇。好嗱，咁啊搞掂啦喎，跟住然之後魚，哇嚇！雖然而家係凌晨啫喎，我竟然發現嚿魚仲識得嗶啵嗶啵咁跳啊！即係都證明仲係新鮮啊！嗱，咁我擺埋一邊先。咁而家咧，我做乜嘢咧？梗係洗米啦。嗱，咁咧其實咧就好簡單。誒，唔好意思啊，唔記得咗計時添。睇下我幾耐有呢個飯食啊！咁其實大家都知啊，大概20零分鐘到啦。呢個係標準食煲仔飯嘅時間嚇。咁但係咧呢個20零分鐘我係煮2個人嘅份量喎，嚇唔係1個人嘅份量喎。好，嗱咁啊，因為煲細啊，所以咧我隻手要小心啲。如果唔係啲米咧彈翻出嚟，就彈到周圍都係嚇。嗱咁咧，我為咗要係隔乾嗰啲水咧，咁我攞呢個啦，因為個煲太細啦，我隻手塞唔落。嗱咁啊，盡量咧就倒乾啲啊。嗱 ，OK 啦，大家記唔記得我講過嘅煲仔飯要落幾多水？嗱，而家講緊係實戰啊，唔係講緊理論啊，記唔記得啊？大家啊，落幾多啊？記唔記得啊？嗱，咁咧落水落咧就係0.8水啊。點解咧？嗱，如果按照大家電飯煲或者係所有識煮飯嘅人都知道咧，就新米咧。就落呢個係0.9至到1份水咧，就一定係煲得靚飯嘅。大家話係咪？咁但係因為咧，而家我哋係冇嘢量嘅，咁即係冇得量冇得度嘅。咁到底乜嘢為之1份水咧，就冇人知道嘅。OK，咁所以咧，實際上咧，我哋就用量杯，就用0.8水，因為點解咧？要預佢咧，就係嗰個即係佢入邊仲有啲米水啊。先頭雖然我倒得叫做乾啦嚇。咁為咗要保持佢啲米水咧，所以咧準確咧就係落呢個量杯0.8水啊。咁呢個量杯咧就係嗱呢個量杯咧就係16格嘅，咁所以咧大概係俾13格到啦嚇，13格水嗱，大家睇下睇唔睇到 ？OK， 13格水咁啊1杯咯喎，跟住呢個睇下先。係啦，13格水2杯咯喎，記住啊，係0.8水，呢個係實戰嚟㗎，呢個唔係理論課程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放翻平啲米啦，撥翻平佢啦，唔好等佢粒粒突突啦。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呢個魚又差唔多得咯喎，記住啊，隨聲大發，唔好超過5分鐘啊。好，跟住而家咧，我就稍為係擺埋呢個煲先。嗱，未開火字嘅，因為咧陣間我仲要做幾多其他嘅嘢去配合啊。嗱，咁啊而家洗啦。咁咧，如果大家咧係按照嗰個隨聲大法去洗乾淨嘅話咧，呢個魚腩咧就絕對唔腥嘅。好，洗咗第一輪。跟住再洗，嗱，記住係攞水沖啊！跟住呢個時候咧，哎呀 ，sorry 啊，大家睇唔到，好撥過少少嚇，嗱，
咁記住咧，就唔好吝嗇自己啲手指啊！嗱，咁啊攞啲手指咧喺嗰啲魚身嗰度捽下佢。咁啊，但係捽嗰陣時小心啲，小心慘骨啊！雖然佢係淡水魚咋，即係啲邊啲骨頭位咧都有少少利㗎嚇。好啦，嗱咁咧乾淨咯喎。嗱，點解大家睇到嘅？點解我成日周圍都擺滿晒毛巾咧？因為呢啲係基本嘅個人衞生習慣啦嚇。嗱，跟住然之後攞個大兜啦，好掟晒落去，跟住做咩咧？索乾佢。咁啊，索乾埋呢個砧板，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根據份量啦、人嘅比例啦嚇，咁我就將佢變成3嚿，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我就刮薑啊。咁啊，呢啲我就因為地方嘅關係，我就唔俾大家睇啦。咁啊，大家應該都知道我係用緊把片刀啊，或者係菜刀，求其一把刀咧就刮。因為呢啲係作為一個廚師啊，或者一個入得廚房嘅人咧，就係我哋有咩刀就用咩刀。好，跟住然之後咧，嗱，我哋咧就將呢個嗱就切呢個斜條啦。咁啊，啲薑片咧就靚仔啲，睇落去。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蒜頭啦。喂，Leo，你搞乜啊？點解要裝起嗰啲薑蒜嘅？因為我有一個另外更加惹味嘅整法啊！咁可能咧睇慣我嘅朋友咧已經估到我想做乜嘢㗎啦。我不斷強調下嗰個方法咧係可以增加個惹味嘅。唔好以為焗飯就唔需要喎，焗飯都需要㗎喎。嗱，咁啊咁多粒蒜頭。好。嗱，呢個時候我哋睇翻嗰個咩啦？而家咧我總共用咗7分鐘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其實咧我就開始煮飯啦嚇。為咗俾大家睇清楚啦，係花多幾分鐘啦。我唔煮飯字啦，因為用單爐頭呢個要解釋清楚，因為今年嘅第一個煲仔飯啊，亦都係新朋友睇我嘅第一個煲仔飯啊。咁而家燒鑊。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沖到咯喎，咁咧就將呢個係嗱前段咧就攞嚟醃魚啊，後段咧就攞嚟做咩咧？梗係攞嚟做點綴用啦。嗱，咁我而家咧燒緊鑊嘅，我唔理佢啊。好。嗱，點解我成日把刀咁擺咧？成日把刀咁擺咧，有原因嘅。上面可以擺嘢嘅。地方淺窄係咁噶啦，港燦。好，嗱，咁啊出煙啦喎。呢個時候咧，我就落少少油啊。跟住然之後咧，爆一爆薑片先。嗱咁咧，
呢一個咧煲仔飯咧就會即係因為其實我而家同時間可以煲飯嘅，咁但係我又想俾大家睇清楚，所以我未開火煲飯啊。咁所以因為要炒醬嘅關係咧，就會比正常嘅時間咧就會多少少嘅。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閂翻打醬啊，爆醬啊，所以咧就閂翻細火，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再將呢個蒜頭掟落去。炒香佢先，知唔知點解我要咁樣打醬整個煲仔飯呢？因為我個仔呢唔係好中意食呢個傳統嘅醬料嘅，所以呢爆得佢越香口，佢就越中意啊！所以話我哋入廚呢，為咗要食家接受呢，就不能夠一成不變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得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呢個麵豉醬，哇，好香！嗱，香港品牌啊，都唔算貴，10零蚊。不過有啲咧比較即係高級少少同出名啲嘅咧，就會係貴少少咯。好。咁就用晒啦，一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醬炒香佢。好，嗱，因為呢個醬係鹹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只需要係落糖啦，落2羹啊。甜少少就多人食，跟住然之後咧，老抽1茶匙，跟住然之後落嗱，而家咧輕輕落少少水，啊，大概咧50 ml 到，啊，咁啊係啦，糖老抽。跟住然之後咧，就落蠔油，蠔油都係1茶匙啊！嗱，唔使落鹽，生抽都唔使落，因為呢個係嗰啲麵豉夠味啊，蠔油當佢調味啊。如果再落鹽咧，就好鬼鹹噶啦。咁如果話你跟住你阿媽去學嘅話咧，應該你阿媽都會教你咁樣做嘅。其實呢個係一個好經典嘅香港家常菜啊，成日都會用到個醬汁。不過咧，呢一次咧我就多樣嘢嚇，乜嘢咧？就係炒醬。嗱，咁啊炒乾少少啊。好啦，搞掂啊！嗱，炒到咁樣，睇唔睇到？咁咧，等陣間咧倒落啲飯面咧都唔會嗱，咁啊熄火啦。倒落啲飯面咧都唔會係令到啲飯爛飯嘅。好嗱，跟住然之後我就而家總共用咗12分鐘啊！將呢啲倒晒落去。嗱，跟然之後將啲葱頭，即係啲葱到嘅葱白嗰部分擺埋落去，哇，香到！嗱，咁咧撈勻啲魚腩啊嚇，咁就令到佢表面有味啦，跟住然之後吸咗啲汁啦。嗱，因為先頭咧係即係煮到佢差唔多冇水噶啦嘛，咁所以咧而家呢個時候咧我撈兩撈咧，嗰啲魚腩已經係吸晒啲水噶啦。大家有冇想過原來整煲仔飯可以咁整啊？好嗱，咁啊搞掂咯喎！
跟住然之後咧，我呢個咧擺埋先啊，跟住呢個煲仔攞過嚟啦。好嗱，而家咧我哋開始煲飯仔啦。好嗱，咁啊稍為啊，跟住之後開火嗱，咁咧呢個火咧大家要注意下嗱，呢一個咧就我哋正常嘅大火嗱，我整個啊壞術咁咧，然之後咧呢個對於個煲仔嚟講咧唔係大火，係超級大火。咁點為之係大火咧？對呢個煲仔嚟講就係將嗰個向左手邊扭，然之後咧就剛剛好咧嗰個火苗咧就收到去啱啱好頂住個煲底。記住啊，頂住個煲底。咁咧，然之後突出少少嘅火苗嗱，大家見到嘅。頂住個煲底之後，佢突出少少火苗，呢個咧就係佢嘅大火啦。OK， 得唔得？記住啊嚇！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先大火煲飯5分鐘。啊，跟住然之後我哋做乜嘢咧？梗係有其他嘢做啦，同步進行噶嘛。嗱，咁我而家咧多咗出嚟嗰啲葱尾咧，就開始嚇就係切嚟做裝飾啦。即係其實一個完美嘅一個我哋喺廚房度操作整一個飯餐咧，就唔係真係喂佢煲緊飯，我哋乜嘢都唔做嘅。咁我哋要安排好間隔嚟做嚇。咁而家煮緊飯啊，有時間咪做其他嘢咯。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我話過要炒菜啊嘛，咁我咪切菜咯。嗱，呢個椰菜大家估下我擺咗幾耐？哈哈，有冇人估中？嚇？有冇人估中我擺咗幾耐？呢嚿菜足足擺咗1個月，食下又一啲，食下又一啲。嗱，佢擺到咧，佢表面咧有啲即係開始係即係變巢啊、變老啊、變死啊，唔使理佢嘅。椰菜就有呢個好處嚇。嗱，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個菜心嗰啲咧，因為佢比較細塊咧，我哋就搣佢出嚟啦。嗱，呢種咧扁身嘅椰菜咧就貴價啲，但係又好食啲嘅。咁但係咧佢就好鬼脆嘅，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就要用手去搣 ，OK？ 用手去搣啊！咁啊，點解成日話手撕椰菜？手撕椰菜咪就係咁嚟噶咯。嗱，咁啊呢個煲仔飯又係即係一個飯啊，一個餸就學到2樣嘢啦。點樣去手撕椰菜啦？點樣去炒椰菜啦 ？OK？其實咧，椰菜咧好豐富嘅鐵質，亦都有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B 啊，同維他命 D、B 同 D 啊，所以咧係唔錯，營養唔錯嘅。咁因為咧佢有豐富嘅鐵質咧，對於即係血液系統唔係咁好嘅人咧，就有啲幫助嘅。譬如係女士啊，即係嗰幾日啊，食呢啲咧就特別。即係額外可以補充翻啊！咁所以咧，同埋佢又易擺喎，所以我屋企咧周不時我哋都有啲椰菜擺咗喺度嘅。嗱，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家廚啊，真係講真咧，係你煮飯唔係半個鐘頭就煮一樣嘢嘅。咁啊，好多人就話：哎呀，你咁樣啊，你點煮啊？即係煮咁耐都唔使食啦咁樣。咁啊，梗係唔係啦？但係每一樣餸其實咧都需要時間噶嘛。但係我哋咧係可以利用佢嗰個，即係我哋自己嗰個時間管理啊。
就令到同一時間可以做幾樣嘢。呢個就係我哋家廚必須要學嘅一個觀念嚟嘅，同埋技巧嚟嘅。嗱，好啦，哇嚇！呢度搞下搞下都有差唔多成斤菜喎，食個宵夜都食成斤菜，有冇搞錯啊？呢度梗係要啦。嗱咁啊，嗱呢個之前食剩嘅炒煙肉嚇，唔好嘥啊，好好味啊，係咪啊？咁我呢度已經有肉啦，咁我唔理佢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耶，剛剛好差唔多啦喎。呢個時候我哋要放菜啦喎。啊，冇豬油，呢個豬油算數，唔落豬油可以落油嘅啫。啊，呢個有，呢個夠。嗱咁啊，有陣時候得閒啊，清潔下周圍啲嘢，咁啊變咗平時咧就唔使成日都話，哎呀拎起手咧就好污糟啊嚇。因為其實廚房係好多油煙嘅。咁啊，有啲人就話：哎呀，你日日清潔咪得咯？喂，講真啦，如果唔係我以前個即係有工人嘅時候咧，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將個火咧中響啦喎，將個火再收細少少嚇，收到佢有咁細得咁細。好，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大家發覺咧個飯面有少少生骨嘅，唔緊要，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咧。呢個係正常嘅，我係預佢乜嘢啊？呢嚿魚腩咧就會係突然間會出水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啊！哎呀，嗱呢個魚腩咧太勁啦，所以咧爭少少位啊！等我睇下我點擺先可以。嗱，千祈咧，記住啊，唔好魚腩搭魚腩啊！如果唔係咧，佢就好難熟噶啦。要用手啦，哇，剛剛好，搞掂。好啦，跟住然之後，將個魚頭又係擺邊邊啦，冇辦法啦嚇。嗱，跟住然之後將呢啲咧汁咧全部掟晒落去。咁其實理論上咧，呢啲汁咧等陣間咧就已經夠晒味噶啦。OK。咁啊，連嗰個豉油都慳翻啊！好啦，嗱咁啊，將啲汁全部撥晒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冚個蓋，冚煲蓋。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揾條白毛巾或者揾條乾淨嘅毛巾做乜嘢咧？我哋要圍起佢啊！咁咧就要浸濕條毛巾先。哎，做漏咗一樣嘢，係 sorry 啊！嗱，想嗰啲飯咧脆咧，我哋咧就喺邊邊嗰度，嗰啲飯只要靚啊！喺個邊邊嗰度賴啲油落去，咁咧嗱，等陣間我先解釋點解要咁樣做啊嚇。好嗱，跟住然之後攞條毛巾圍住佢，封住佢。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家廚咧做嘅秘技嚟嘅。咁如果出邊嗰啲煲仔飯師傅咧係唔會做嘅。OK，好啦。誒，唔好意思啊，我熄咗個火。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計幾耐咧？係計多咗時間，15分鐘，開始計時啊！咁點解要咁樣去冧住佢咧？因為咧，我要咧就係一個絕對高嘅溫度。OK，嗱，咁咧呢個火咧就差唔多熄，大家要小心啊！留意啊，唔好俾佢熄啊！稍為大風少少都會熄㗎。咁嗱，而家咁跟住然之後，我哋就等佢咯喎。等陣間咧，嗱而家咧就用咗23分鐘啊！
咁啊，扣除咧，即係我吹水嘅時間咧，其實可以扣大概3至扣呢個5分鐘以上出嚟嘅。咁即係而家實際上用時咧就10幾分鐘，咁所以咧30分鐘咧就有飯食，係2個人嘅份量啊。OK， 好嗱，咁咧而家焗緊飯，咁啊嗱，大家睇到個 real time 啦，啊，睇到2個 real time 啦。OK， 咁咧就一個係製作嘅時長啦，呢個咧就係倒數佢呢個細火焗飯嘅時間啦，啊，咁嗱，其實咧呢一個咧我就想介紹一下咧，就係即係點解而家咁樣先係大火，跟住然之後細火，其實可以熄抽氣扇都得，因為好細火啊。咁咧就點解要係先大火煲5分鐘，然之後細火嗱，我乜嘢都唔喐，跟住焗實佢啊，攞濕嘅毛巾啊，可以密封晒佢所有個窿口啊，佢呢度有個透氣孔嘅，都唔俾佢透氣啊。咁咧就可以增加煲裡面嘅溫度，15分鐘，保證一定熟㗎啦。呢肉類 OK 得唔得？好啦，咁點解要係頭嗰5分鐘係大火，後邊咧就要閂到咁細咧？其實個原理咧就同我哋以前咧柴火煲飯係一樣嘅。咁我哋以前柴火煲飯咧，就係落煲飯之前咧，我哋就起勢咁去擺啲柴落去嘅，跟住然之後攞個竹筒吹佢，跟住等到佢啲火最旺嘅時候 ，OK， 都唔好擺飯落去喎，等佢最旺嗰個火咧。差唔多熄，即係差唔多開始由個最旺嘅火咧，就咁樣跌翻落嚟。咁咧，我哋先擺煲飯落去。咁最初始嘅時候咧，係嗰個因為嗰啲鄉下嗰啲灶台啊、柴房嗰啲灶台啊，就全部係密封嘅。你一擺咗個煲落去咧，佢個溫度就走唔到，全部都焗晒喺個煲同埋嗰個爐入邊嘅。咁所以咧就全靠佢咧嗰個燃燒未盡嘅木。去維持相對嘅高溫，但係木始終都會燒晒㗎嘛。好啦，就係我先頭嗰5分鐘嘅模擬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就因為燃準晒，即係燒晒嗰啲木之後咧，咁開始咧個溫度就慢慢降下，就降到咧我成煲飯擺落去咧，大概係20分鐘到至到25分鐘到。咁嗰煲飯咧就剛剛好熟。咁其實我而家用個明火石油氣爐控制嗰個火候，其實就模擬翻我最初學嗰個柴火煲煮飯嘅原理嘅啫。好啦，咁第2個疑問啦，咁嗱，我而家冇嘢做㗎啦，我唔會喐㗎啦，因為呢個平底嚟嘅。咁咧就好多嘅朋友仔咧就會係同大家講，就話喂你要咧左搖搖右搖搖，即係好似我哋煎嘢咁咧，側側隻鑊，跟住然之後轉咁樣去等佢個火平均嗱。呢啲傳統嘅平底嘅即係砂煲咧，你點喐啊？仲有一樣嘢，咁我先頭都講啦，我係由柴火煮飯開始學起噶嘛。你柴火煮飯點轉啊？係咪啊？其實呢個煲仔飯師傅咧，佢喺出邊，大家喺街邊度見到嗰啲咧，佢嘅做法咧，主要有2個原因嚇。第一個咧就係其實佢哋個爐唔俾我，即係俾我哋家廚嘅爐咧係渣啲嘅。嗰啲火咧唔集中㗎。第2咧就係因為佢喺街邊煮啊，所以咧係有風㗎。咁佢不得不為之就開大少少火啦，然之後咧就一路係咁轉個煲，等佢嗰個溫度就平均啲啦。OK，咁所以佢先有嗰個操作嗰個過程啫。但我哋屋企係一啲都唔需要搞到咁複雜。嗱，我而家咧悠哉悠哉喺度，同大家吹水下，介紹煲仔飯下，介紹點樣煮飯，我唔理佢噶。喂，邊度得閒理啊？即係好似我以前柴火煲飯咁，我掟嗰個煲喺度，我計佢時間25分鐘啦，或者20分鐘拎起佢再焗一焗啦，係咪啊？使乜鬼理佢啫？個原理個道理係一樣啫嘛。其實我哋用石油氣爐煲呢個煲仔飯，煲呢個瓦煲飯一樣嘅道理。上次大家都見識過我點樣去煲個起飯焦。嗰個煲仔飯出嚟啊！我係咪直頭係一邊唔理佢，我做其他嘢啊？係咪啊？呢個都係一樣。OK，咁咧唯一咧要注意咧就係我哋要冚塊呢啲布落去咧，就令到佢密封晒佢所有走氣嘅位。咁咧，因為砂煲佢有個特性嘅，就係嗰個傳溫性比較高，即係話咧你一旦去到嗰個溫度，佢好難退出，好難下降個溫度落嚟嘅。咁我俾佢咁樣密封法咧。佢嗰個溫度內部溫度會更加高，咁就保證啲肉類一定熟。記住啊，跟住之後唔使理佢。嗱，咁我就吹水完啦，介紹完畢啦。
咁啊，希望大家唔好當我即係吹水啊！我先頭講嗰啲唔單止係講歷史，亦都係講咧，即係一啲你要煮得靚嘅煲仔飯嘅技巧。好啦，嗱而家我落晒啲料之後，大家見到我落咩啊？落油嘅。咁其實咧正式嚟講咧就落豬油嘅，但係我啲豬油用晒啦，咧剩翻個底嗱，剩翻底嗰啲呢啲倒唔倒出嚟啊？唔好理佢啦。咁所以我就用普通嘅熟油都得嘅嚇。咁啊，但係點解要落豬油咧？個原因咧就係豬油溝白飯係特別香甜嘅，煮出嚟嘅飯啲係特別甜嘅，記住啊！咁所以咧先至落豬油啫。但係如果係冇呢個係豬油嘅話咧，大家係可以咧係用普通嘅油。如果係用熟油咧，就會係相對又好少少，即係比豬油唔好咁好啦，但係比生油好少少。點解咧？因為呢啲油有肉香啊嘛。明唔明啊？有肉香咧，溝嗰啲即係嘅熟油咧，去煲呢個白飯咧，都會甜啲嘅。咁亦都可以令到咧佢個飯焦起得更加脆、更加靚嘅。記住啊！好啦，咁啊個問題又嚟啦。咁好多人咧，見到咧就係嗰啲影片咧，會教你大家咧就喺個煲邊嗰度落油。其實呢個係絕對錯誤嘅示範。呢啲叫做學壞師。嗱。職業嚟講咧，佢為咗方便，而且咧，我先頭都講啦，佢唔使圍毛巾噶嘛，咁所以咧，佢就喺呢度咧邊邊咧就落油，等啲油滲落去，咁理論上佢係冇錯嘅，咁但係我問你啦，落完油之後，你啲塊毛巾使唔使啊？要唔要啊？喂，我呢塊毛巾乾淨嘅喎，係咪啊？要唔要啊？咁我而家同大家講嘅程序嘅步驟就係我哋傳統。由燒柴房開始到火水爐到石油氣爐嘅明火煮飯，個技巧就喺呢一度啦。OK，咁所以咧，其實咧嗰啲油就要落喺個飯面嘅，即係個飯嘅邊邊嘅。記住啊，唔係落喺個煲嘅邊邊啊，因為你仲有其他嘅步驟要做㗎，得唔得？好啦，嗱，我而家又吹咗水咁耐啦，哇！我足足吹咗成5-6分鐘啦。剩翻7分鐘幾，我都係唔理佢㗎。係啊，嗱，唔好話我拖，我係希望我透過呢幾分鐘嘅講嘢，第一就係要講即係煮飯嘅明火煮飯嘅技巧啦。第二樣嘢咧，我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乜嘢咧？就係咧嗰啲煮飯嘅即係需要注意嘅地方，同埋最後提醒大家一句，唔使驚，悠哉慢慢嚟。煮飯唔係啲乜嘢特別恐怖嘅事情嚟嘅，煮個靚嘅煲仔飯唔使搞咁多嘢嘅，因為我哋係家傳，我哋係屋企，我哋唔係職業。嗱，我講得出呢番説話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都算係一個合格嘅煲仔飯師傅，因為我真係做過生意，真係賣過飯俾人，個個讚靚嘅。OK。所以我自然我就知道家廚傳統嘅方法同埋職業嘅方法到底有咩分別。我唔係要查人台，因為我自己去到嗰啲環境咧，我都會咁做嘅。但係而家我講俾你聽，喺屋企係唔需要咁做嘅。跟住我呢個方法做，保證飯焦靚，粒粒飯都正。OK，嗱，譬如落米水咧，落米水咧。又同專業嘅唔一樣，所以咧大家成日都話：哎呀，我想食專業嘅味道。專業嘅味道咧，你要喺專業嘅地方先做得出嘅。但係你喺家廚嚟講，你想做到專業嘅味道，你就唔可以學佢嘅方法。記住啊，OK，嗱咁啊唔講啦。其餘嗰啲時間我等佢飯好鐘響咧，我就去炒菜。OK，嗱好啦，而家咧嗰個煲仔飯15分鐘就完咗啦，我熄咗呢邊火先嚇。啱啱好，嗰啲飯焦就冇窿嘅，即係唔係嗰啲窿到唔食得嗰啲飯焦啊！嗱，我而家咧，首先咧我就要換一換個爐先，因為呢邊我要炒菜啦。咁啊，繼續稍為焗一焗佢啦。OK。咁我擺個隔離嚇，等佢焗一焗先，繼續就熄晒火嘅。咁因為咧煲仔飯咧佢嗰個傳溫性好高嘅，所以咧你而家咁焗佢咧，佢係繼續入邊都有效果嘅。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咁我又炒菜咯噃。
呢個鐘搞掂咗，我就收翻埋佢啊。咁啊嗱，大家繼續睇到呢個鐘個 real time 啊，而家係2:40啊，用咗39分鐘。咁啊，扣除咗我吹水嘅時間咧，咁其實就唔係太耐嘅時間嘅啫。OK， 30分鐘呢度就已經煲好飯㗎啦，撈埋。OK。嗱咁啊一樣啦，做乜嘢我哋炒乜嘢咧？我哋都要係燒鑊啦。咁所以咧，我通常開咗火我就唔理佢，做其他嘢嘅。嗱，譬如話見到個爐頭污糟就抹下佢啦，費事老婆發夢都喺度鬧緊我，話我整到個廚房咁污糟啊！嗱，咁好啦，出煙好嘛？出煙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啲油啦。咁因為椰菜就可以放多少少嘅，嗱，大家睇到嘅有啲肉末啊，炸過嘅肉末，咁啊再稍為再燒一燒佢，跟住然之後將呢個料頭放落去爆一爆，咁咧一樣係唔理佢，等佢爆一爆咧，出現到黃金蒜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菜，咁咧菜咧唔可以太多水啊。呢個咧就係一個影片，就兩個學咗兩樣嘢啊！順便學埋炒椰菜。我呢個椰菜好惹味㗎，係單獨食都係送飯神器嚟㗎。嗱咁咧，我而家咧，你唔好睇我係咁料喎，我係即係由底咧翻上面，就等佢咧所有嘅椰菜咧就盡量都接觸到高溫嘅鑊面，同埋咧就掂到啲油啊嚇，咁樣啲椰菜咧先至炒出嚟咧又香口又惹味嘅。好啦，嗱而家佢開始咧就熟到咁上下咧就開始縮啦。哇，好香啊！炒菜都可以炒到咁香嘅，嗱唔係我吹水嘅，大家跟住我一齊呢個步驟做咧，絕對你會係喜出望外。點解炒椰菜可以炒到咁好食㗎？點解出邊炒唔到呢個水準㗎？咪就係因為細心咯。嗱好啦，嗱而家咧呢個時候咧，超過70%嘅椰菜咧都已經係軟晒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嘅藥略咧就落少少調味啊嚇。嗱，因為我要預等間我落埋嗰啲煙肉落去嘅，本身嗰啲煙肉炒過有味啊嘛，咁所以咧我落少少嘅啫，平衡翻個味道，等佢而家上一上味。咁半茶匙嘅鹽啦，半茶匙嘅糖啦，咁呢度咧已經有1斤嘅椰菜啊。嗱，椰菜出水係正常嘅，但係經過我先頭咁樣爆鑊咧，嗰啲係已經係好有鑊氣㗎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啲椰菜已經差唔多有7成8成熟啦。咁呢個時候我就將原本嘅呢個煙肉咧就放晒落去。嗱咁而家咧就已經去到接近9成熟啦。咁點解我可以判斷到咧？因為其他嗰啲菜都軟晒，但係呢啲咧，呢啲咁粗嗰啲梗咧，佢都未軟，仲係硬啊！咁其實功多係熟啦。咁大家如果炒得多嘅話，就自然識得判斷到底嗰隻菜咧，到底有幾多成熟啦。OK， 好嗱，而家咧我由得佢先啊，我抹一抹隻碟先。嗱，有朋友仔咧就問幾個朋友仔問過我嘅，佢話：喂，你阿 Leo 你用膠夾咧，你唔怕溶咩？嗱，大家有冇發覺咧？我次次係唔會直接咁樣擺個夾喺度㗎，因為我以前就試過咁樣咧，因為佢持續加熱咧，跟住唔小心呢啲位咧就掂到個鑊邊咧，即係呢個夾啊，嗰啲膠邊啊，咁咧就會溶嘅，即係擺多1分鐘到就會溶嘅。咁所以咧，大家見到我永遠都唔會將隻夾就咁擺咗落去，然之後做其他嘢嘅。記住啊，呢啲係少少嘅習慣啊。但係點解我會用膠夾咧？因為我有2件鑊啊嘛。
好嗱，咁咧而家啲椰菜得啦，搞掂，食碗麵。咁啊，好香口嘅燒野椰菜嚇，哇嚇！呢度唔係啩？食個燒野你個椰菜都成斤嘅，係啊，兩仔爺食啫嘛。啊，加埋我老婆都會食。而家咧，我為咗要令到佢覺得係自己係過翻平常人嘅生活咧，就佢可以食到嘢咧，我就盡量咧就我哋食乜佢就食乜嚇，我哋食燒野佢就一齊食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呢個椰菜就炒好咯喎，跟住我哋就要揭盅啊！呢個煲仔飯係咩樣咯喎？好啦，呢次咧就可以 close shot 啦。嗱，而家咧直叫而家為咗我用咗45分鐘啊，但係我做咗兩樣嘢出嚟㗎嚇。好，咁咧亦都因為要講解咧，所以我用多咗時間啊嚇。跟住然之後咧，我呢個時候去，哇！大家睇下，哇，好香，好香，好香。好嗱，呢個時候因為咧呢啲汁咧好野味嘅，好霸道嘅，即係夠晒鹹噶啦，所以咧其實咧呢個汁咧就連呢個係呢個係豉油都慳翻啊！咁啊嗰個即係即時嗰個豉油咧，即係我嗰個偷雞豉油咧，我成日整嗰個咧，咁啊呢次都慳翻嗱。咁啊大家睇下嗱，保證熟嘅，因為點解咧？你睇到嗰啲表皮呢啲咧，嗱同埋咧啲魚咧，呢個搭起身咧，呢個魚蓋呢個位咧，佢都已經係嗰啲皮甩咗噶啦，咁所以咧就一定熟嘅。咁呢個第一啦，咁嗱而家就開始總結啦。咁其實煲仔飯咧，大家係咪覺得好難控制啊？成日都煲燶飯啊，或者係唔夠飯焦係咪？咁嗱，首先咧，煲仔飯嘅來源咧就係我哋以前咧就即係用柴火煲嘅沙煲煲飯，即係以前一係就梯煲煲飯啦嚇，一係咧就係沙煲煲飯啦嚇，就唔係而家用電飯煲煲飯噶嘛 ，OK， 或者係用鐵鑊煲飯啦。啊！我有一條片係用鐵鑊煲飯嘅，不過唔係好受歡迎，好似啲人覺得，誒你為整而整。但係你知唔知道鐵鑊煲飯咧係特別香嘅？知唔知點解？因為佢有鐵滲咗落去啊嘛。OK， 啊呢個題我話唔講。咁嗱，煲仔飯最緊要嘅就係控制個火候，以及係量米水。米水記住啊，因為我哋家廚咧。我哋唔學得似專業廚房嗱，我成日都講噶，你想專業味道，你唔係要學專業廚房，你係要明白專業廚房點解要咁樣做啊嗱。譬如話，我先頭都講過，我係做過煲仔飯噶嘛。咁我5點鐘開始洗米，就攞隻成籮米就洗咗米，跟住然之後咧6點鐘先開始有生意，即係第一個order到。咁所以咧中間有成個鐘頭俾我擎米水。擎乾晒啦！我嗰陣時梗係落1比1水啦。喂，有陣時候生意稍為差少少嘅，我賣到10點我都仲係用緊個西飯嘅。喂，同乾米有咩分別啫？擺咗成晚，喂5、6個鐘頭啊，係咪啊？5個鐘頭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嗰陣時落水梗係1比1啦。但係考慮到我哋屋企家廚咧，因為我哋係一洗完米就即刻濕地，就即刻去俾水煲飯嘅，咁所以咧，我哋家廚係要用0.8水，記住係0.8水啊！記住啊嚇，唔係1，更加唔係1.5啊嚇 ，OK 得唔得？如果唔係咧，你嗰啲飯咧都未擺嘢落去，未流汁落去，已經爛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啦。突然間我開估，我啲飯焦係點樣，我啲飯係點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咧，火力啦，嗱火力咧，所謂嘅大火咧就對唔同 size 嘅鑊具都有唔同嘅標準嘅。咁如果我即係我用一隻嗰啲我而家平時炒菜嗰啲鑊咁大隻嘅大火，梗係全力大火啦，係咪啊？但係對於煲仔咁細個嘅煲仔，我呢個只不過係2個人嘅份量嘅煲仔咧，對佢嚟講，所謂嘅大火咧就係超級大火、衝天大火。所以咧，點為之對佢係大火咧？就係啱你要收細火，啱啱好個火苗頂住個煲底，然之後有少少火苗走咗出嚟嘅，對呢個煲仔嚟講就係叫做大火，得唔得？好啦，煲飯先係大火5分鐘，煲滾佢
嗱，有可能5分鐘煲唔晒㗎。先頭大家見到啦，我5分鐘係咪啱啱好乾水啊？係咪啊？但係有可能咧，5分鐘之後咧，即係如果你稍為米水多啲或者係你份量多啲咧，5分鐘係唔夠時間㗎。咁啊，着量要加翻啲時間上去。目的呢5分鐘大火，目的係要馬上收乾水，得唔得 ？OK， 跟住然之後落料，落完料之後咧，喺個邊邊賴啲熟油或者係豬油落去，最好係豬油啦，豬油最香嘅。即係對於飯嚟講係特別甘香嘅。好啦，跟住上鑊蓋，跟住然之後攞啲毛巾密封晒所有見窿嘅地方，然之後閂到最細火，細到就快熄為止，就焗佢15分鐘。咁呢餸咧就一定熟嘅。嗱，當然唔好好似我咁密密麻麻，我魚就得嘅。但係如果你排骨，我可以保證雞同排骨呢個一定生。記住啊，唔好俾佢搭住啊！但係魚咧就因為佢咧就鮮啲，咁就可以短啲時間嘅，得唔得？咁所以咧我俾翻15分鐘佢，佢絕對可以熟晒噶啦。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焗完嗰15分鐘就熄火，跟住然之後再擺埋一邊等佢降溫。呢個過程咧我哋叫做收水，就等咧原本仲喺呢個米飯表面嗰啲蒸氣咧，就完全俾啲米飯吸收晒。嗰啲米飯跟住出嚟咧，就會係粒粒飽滿，同時間你咬落去咧有口感之餘咧，佢入邊係軟嘅。嗱，呢個就係煲一煲靚飯嘅技巧啦。所以食飯係唔急得㗎，煲完之後都唔好即刻食啊，要等多5分鐘到，等多幾分鐘，等佢我哋呢個叫收水啊個過程啊，咁咧就可以令到啲米咧就粒粒飽滿。粒粒分明之餘就粒粒飽滿，你咬落去第一口咧係好有嚼頭，跟住再食落去咧佢係好軟熟嘅個飯心個米心 ，OK 得唔得？好啦，咁呢個過程就得啦。嗱，中間咧有一樣嘢大家要注意，有兩個樣嘢要注意嘅，唔好學職業廚房將嗰個煲咧轉嚟轉去，因為我哋家廚唔需要咁做嘅，大家唔需要緊張，因為大家嘅工作環境唔一樣。職業廚房嗰啲因為佢好大風嘅。咁佢個爐頭咧，亦都唔係專門俾煲仔飯去整煲仔飯嘅，所以咧佢嘅火力咧係好唔穩定嘅。佢轉嚟轉去嘅目的就係希望就令到啲火力更加均勻，熱力更加均勻咁解啫。但係喺屋企我哋係唔需要轉嚟轉去嘅。再講一次係唔需要轉嚟轉去嘅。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咧就係好多師傅你見佢咧係冚完蓋之後先賴油。我哋家廚一樣係唔可以做得嘅，因為點解啊？你係咪想嗰啲布唔使要啊？跟住油淋淋線手啊，係咪啊？咁呢啲係佢哋為咗增加嗰個工作嘅即係方便性先至咁做。但係我哋咧就一定係賴咗油先冚煲蓋。記住啊，賴喺邊邊就得噶啦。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做過實驗，我話俾你聽，一樣效果可以甚至乎更加好。因為直接落咗去嗰啲油嗰度，佢滲落去個底更加快。OK， 好，講完吹完水啦，我而家咧就開估睇下嚇我呢個飯焦如何咯噃。嗱，因為我等陣間仲要影相，所以咧我要好小心拎起先。嗱，呢嚿魚咧，嗱大家睇到嘅絕對係熟啊！好，嗱先嚟俾大家睇下先。睇住喎，飯面有汁嘅飯面點啊？嗱，粒粒㗎，哎呀，好，跟住然之後我炒個飯底個飯焦啊，呢個飯焦不得了啊！嗱，我放到一半，大家聽唔聽到嗱嗱聲啦已經？叫個飯焦出嚟先。哇，靚到！嗱，俾大家睇下個飯焦係點樣嘅，睇唔睇到？呢啲飯焦先係最好食嘅，最 perfect 嘅效果啊！我再炒一炒，嗱，最好我就成塊咁樣剝咗出嚟啦。嗱呢個，哇！今日呢個飯焦非常之 perfect 啊，一啲都冇燶。嗱，
係咪咯？靚唔靚？所以話咧，大家要記住啊嚇，即係我哋咧唔需要係刻意地去好緊張嚇，即係好緊張嘅去做好多嘅多餘動作。咁上一次大家見識過我嗰個豬肚胡椒豬肚泡飯點樣去用個瓦煲煮飯出嚟啦？係咪啊？我係咪喺度做其他嘢啊？做整嗰個一落咗米水之後咧，我就即刻咧就整嗰個即係整嗰個豬肚係咪啊？整其他嘢係咪啊？我完全都唔理嗰嘢飯嘅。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家廚厲害嘅地方啦，啊！所以你當然大家咧要食嗰個口味大排放風味，我哋梗係要啦，係咪啊？大家話係咪？但係我哋係咪有冇必要咧？我哋係即係要跟足佢哋嘅程序去做咧？咁我就講一次，再講一次，就係佢哋嘅工作環境係同我哋唔一樣嘅。我哋家廚係唔需要咁複雜，就可以係整到咧好食，甚至乎好食過佢哋嘅，而且咧個品質仲更加穩定。因為點解？我哋現場工作現場冇風噶嘛 ，OK？ 明唔明白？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理解，唔需要太複雜，亦都唔使驚。整煲仔飯，你越驚佢咧，佢就你越多手，都係嗰句，等於煎魚一樣。你越多手，你越加多啲因素俾佢咧，你就越容易失敗。但係你越係老定咧、淡定咧，你越係即係 smooth forward 咁去做咧，一個好自然咁去向前做咧，逐個步驟做咧。我可以保證大家100%食嘅飯焦好味道，正到不得了。然之後咧，我可以同大家講，以後大家咧就唔會掛住出邊嘅煲仔飯，成日都討論邊間好食，自己整啦。OK， 好嘛？咁啊嗱，我咧哇總共用咗50幾分鐘，真係唔好意思啊，成個鐘頭。但係咧，我希望我係解釋清楚每一個原理啊嚇。咁啊，希望承蒙大家咧唔好嫌棄啊，因為呢啲係基礎課程嚟嘅。咁如果有朋友仔話自己即係識嘅，咁咪 skip 咗某個部分咯。OK， 但係大家睇到個效果係咪好靚啊？係咪啊？好啦，咁啊唔講啦，希望大家中意啦嚇。拜拜，食飯啦，拜拜。